欢迎收睇《楼市思见》，我哋先睇睇最新一期嘅 CCL， 报138.17点，按周跌0.32%，跌到去近半年嘅新低。今日咧，我哋继续除咗有先生喺度咧，亦都邀请到中原投资管理有限公司总裁叶明慧女士，同埋中原投资管理有限公司嘅董事总经理江若文女士咧，嚟同我哋一齐倾下嘅。三位你哋好。好，其实香港的优质教育一向都吸引了不少的海外学生，随着非本地学生的取录限额放宽了，就催生了更多的相关服务啊，一些行业这样。其实中原投资早年都有投资一些海外的学生宿舍的，听闻最近就都进军香港的学生宿舍市场。你们觉得香港的市场其实个直播率是不是高一点呢？其實就高啲啊，即其實外國都有外國嘅一個基本面嘅好啦，即係投資學生宿舍。咁反而係香港，我哋見到頭先，譬如你提到啦，因為嗰、那個即係收海外學生嗰個額嚟緊將會翻倍啦，即係好明顯呢個就係一個要租樓嘅一個剛需嘛，嗰、那個就會出現啦。咁但係與此同時，我諗好關鍵就係嚟緊越嚟越多學生同埋佢哋嘅家長係希望啲學生即係離開自己身邊去香港讀書嘅時候，或者去海外讀書嘅時候，係有一個即係安全可靠嘅環境去俾佢去住咯。咁所以我諗呢個都係提供咗一個好好嘅基礎，即係我哋去做一個叫做專業啊，同埋即係穩陣安全啲嘅一啲學生宿舍，就去應付而家呢個市場嘅需要咯。咁當然再加上即係我諗由上年開始啦，即係香港嘅市況即係有啲下行啦，即係個樓價啦，咁所以變咗都會覺得即係如果喺投資嘅角度都會係一個好嘅時機啦，因為除咗有需求出現啦，即係租客嘅需求出現之外，咁又可以相對比以前買平啲，咁變咗就都我哋都會覺得係一個唔錯嘅一個選擇啦，投資選擇。咁亦都有啲人可能會講話，其實內地學生嗰、那個即係保養物業嗰個意識咧，好似會低啲咁樣。咁其實收翻個單位，咁業主可能都要即係往往做一大輪嘅執收啦。咁其實會唔會呢一度會影響到個投資回報咧？我諗其實即係租客出入咧，咁作為業主都要做啲即係維護嘅。呢、這個就我諗唔係某一個特定群體嘅。咁同埋即係以我哋。因為我哋喺海外做嘅項目咧，其實都有內地學生，又有其他國家嘅留學生，咁亦都有啲本地嘅學生。咁我哋即係收翻啲單位翻嚟咧，其實又唔特別覺得內地嘅學生嗰啲單位係特別差，或者本土就特別好，即係又冇呢啲情況。咁我諗主要其實係睇個管理，因為其實個學生住咗入嚟。咁我哋唔係完全唔理佢，跟住一年之後，打開個單位睇下點先，即係唔係一個咁樣嘅管理，因為可能同啲私樓嘅做法有少少唔同。咁我哋其實中間都會同啲學生去溝通啊，咁中間我哋都會去了解一下，其實佢住成點啊，個房嘅情況。咁譬如中間已經發覺可能有啲亂咗喎，或者有啲情況喎，咁我哋可以及早同佢溝通，就唔係話等到佢最尾退房嘅時候先發覺爛曬啦咁。咁所以其實呢個我哋唔係太大擔心嘅。啱我插一句，咁你做學生宿舍同做普通酒店啊，或者住宅樓出租提供嘅服務有咩唔同咧？你會有啲咩嘢提供俾係學生？呢、這個專門嘅群體咧，係啊，咁其實我哋同酒店都幾唔同，因為酒店就每日打掃啦，每日清潔啦，咁啊，同埋即係佢哋就每日會入去你間房度睇啦。咁其實我哋又唔會咁樣，即係做到每日嘅清潔嘅。咁當然啦，成個物業嘅一啲公共區域，我哋當然係每日會有專人去清潔啦。咁但係個即係房間裏面咧，其實我哋都會希望啦，或者我哋都要依靠個學生咧，其實自己去打理嘅。咁但係我哋譬如每個月，我哋都會去每個星期啊，我哋都會去 check 啊，我哋都會去幫佢做一啲簡單嘅清潔啊。咁呢啲都會有嘅。咁呢個成個物業本身，我哋都會特登去設計一啲地方，其實係而家啲學生中意嘅嘢。即係譬如因為學生中意嘅嘢係轉得好快嘅，咁所以通常我哋就會因應即係唔同時間，即係嗰排學生流行啲乜嘢，我哋就可能會轉變入邊嘅一啲設施咯。舉個例，譬如我哋以前曾經有運作過嘅學生宿舍，我哋買嘅時候行入去見到有私人影院，咁我哋自己就覺得哇好勁啊！咁
點不知問了一轉啲學生，即係嗰啲當地嗰啲租客嗰啲學生話，咁冇人用嘅喎。而家大家都上網串流去睇睇戲㗎啦，即係冇人會再特登要去一個地方嘛。好似以前我哋會覺得有一個大嘅影院好勁咁啊，即係又唔興嘅。咁所以我哋就會譬如上次我哋就係改咗佢咯，改建咯。反而佢哋中意你會唔會有啲房俾我哋可以自己去傾下 project 啊，做下功課啊，即係好乖喎啲學生，有時又真係。咁我哋就會即係因應咁嘅情況，佢哋嘅喜好去改變咯。咁所以我諗呢個都會係同一般做普通物業或者酒店唔一樣嘅地方，我哋就要跟住即係學生嘅需要去做相應嘅設施上面嘅改變啦。咁另外就係其實即係我哋其實喺係啦，我哋喺服務活動都會做好多，即係譬如我哋每有時隔一個禮拜或者一個月，我哋就會喺我哋個學生宿舍、我哋個公寓入面去搞活動嘅，係啦，咁就大家落嚟食下嘢啊，即係 party 下，甚至乎我哋譬如喺外國，我哋有大啲嘅學生公寓嘅盤，我哋有泳池，我哋會搞 poolside party， 係啦，咁我哋就會即係直頭要佢可以俾埋佢哋邀請啲朋友一齊嚟參加嘅，咁佢哋又住得好開心，咁又會繼續續租，咁我哋加租佢哋又冇乜諗法啫，甚至乎介紹埋啲朋友一齊入嚟住咁樣。介紹朋友啦，係好重要，因為其實佢帶啲朋友嚟，個朋友其實就嚟一睇盤㗎啦嘛。咁同埋即係除咗呢啲我哋自己搞活動，其實都會譬如我哋以前係即係我哋而家喺外國做，我哋都會聯合有啲其他機構，譬如可能帶啲學生去做義工啊，或者即係有一啲唔同嘅機構會嚟同佢哋做一啲分享講座啊咁樣。咁就變咗個學生入到嚟住咧，佢除咗有一個地方住之外咧，其實佢可以有好多即係叫做一啲經驗啊或者體驗啊咁樣。嗯，係啦，因為其實我哋好清楚自己做學生公寓嘅定位咧，其實係幫呢班大學生提供佢人生第二個屋企，因為通常大部分住入學生宿舍嘅咧，就係佢第一次離開屋企。即係穿州過省咁就去到一個地方，就真係自己去生活啊！咁所以其實我哋都會好強調，想創造咗嗰個氣氛，除咗係安全之外，就俾佢感覺係好容易融合啊，好容易可以即係適應啊咁樣咯。咁呢個就係我哋經營理念啊。嗯，咁最近咧，其實香港嘅樓市啦，同埋呢個經濟咧都比較反覆。咁市場咧對於聯儲局九月減息嘅預期咧，亦都不斷嘅升温。咁幾位咧認為喺依家呢個環境底下咧，邊一個方面嘅投資咧比較可以穩中求勝咧？個投資比例咧又應該點樣去安排呢？老闆先嚟嘅，冇講係咪啊？嗱，聯儲局減息咧。係而家咧係即係好明確噶啦嚇，咁仲有一啲市場上嘅講法咧係減遲咗添啊，應該早少少減咧，咁、那個就業市場嘅情況會好啲嚇、啊，經濟衰退嘅壓力會少啲，咁而家遲咗減咧，可能咧就要減密啲，減幅度大啲，咁所以有一啲人咧就估計今年可能要加到要減1% 咁多添，咁今年會減啦，明年會減啦，即係呢次減息咧唔係一個一次兩次嘅上下嘅變化，而係一個趨向性嘅變化。如果是趨向性的變化呢、啊、將會對樓市呢、轉回好呢是、有積極的推動作用的、啊、因為利息減了之後先會出現的呢就是存錢落銀行的吸引力降低，買樓收租的吸引力上升，那麼、資金呢就會流入啊，買樓收租的投資市場啦。如果息口再減下去呢、就會出現另一種境況了，就是呢供樓那個負擔呢是會輕過租樓的負擔。現在呢很多人因為擔心後市、會進一步下跌呢，有居住需要都不夠膽買樓，而是轉了去租樓嘛。
當頭先我講嘅租金升咗啦，咁嗰、那個嗰、那個租樓嘅負擔就吃力過供樓嘅負擔，咁租樓嘅人咧就會翻翻去買樓，咁呢啲都係對樓市有利嘅。咁呢呢啲情況咧，會隨住息口一路下降就越嚟越明顯啦。咁我估計咧就第三季嚇，即係九月份開始咧，即係個樓市會企翻穩啲嚇。如果加息真係確實會持續嘅，下半年最後嗰季可能有機會扭翻正啲，即係有啲會咬腰變翻升咯。呢個嘅機會係存在嘅。咁有冇話一啲即係先生咧？而你以前咧都有呢個四三二一嘅策略啦。咁其實依家嘅策略有冇話係有冇啲咩變化？有冇可以同大家分享？我自己咧就認為眼前咧都唔係投資者入市嘅最好嘅時機。佢哋勇猛啲啦，而家已經入市啦嚇。咁因為佢哋嘅係一個特殊嘅項目啦嚇，咁我自己認為先要出現嘅咧係用家入市先嘅嚇，因為用家咧佢唔係淨係投資考慮啊嘛，佢仲有住嘅考慮，即使即係樓價唔升，佢都有個住嘅需要可以得以解決啊嘛，啊咁所以我認為喺投資者入市前咧。先要用家勇於入市先嘅，即係而家啲用家都係一種就然後買樓啦，一種啊租住先啦。咁要佢勇於買樓啦，嚇咁樓價開始上升啦，咁投資者先入市嘅。咁我自己覺得咧，而家都仲係要靠用家支持嘅，啊即係你會睇到而家其實樓花係唔好買嘅。樓花是期貨嘛，期貨都不用得嚇，未用得自我買嚟做咩咧？啊，當樓價跌的時候，我梗係真係自解決用的問題，有需要先至會買噶嘛嚇。如果你話買咗先，如果價錢跌嘅，咁梗係遲啲買仲好啦。咁所以我都好現實嘅，我話呢個時候咧。就不是投資者蜂擁而來的時候，這個時候呢是先要靠用家入市、啊、到用家入市即是展現出即是市場的需求是相對不錯的、啊、即是這樣的情況下投資者才會入來的咯。咁我補充少少頭先師生講，我諗師生頭先講嘅係好大程度係講緊一般住宅嗰個市場啦。咁即係至於我哋譬如翻香港去投學生公寓咧，其實係一個比較另類啲嘅一種投資選擇嚟嘅，因為即係其實過去我哋點解會咁鍾情去投學生公寓咧？即係其中一個好關鍵嘅原因係因為我哋其實我哋叫監測監控咗呢一個投資類別。一個好長嘅時間，譬如我哋做過個研究，係睇過去，譬如20年，即係其實學生宿舍啦，學生公寓嗰個表現係點咧？其實即係就發覺其實佢同經濟嗰個周期嗰個相關度咧係好低嘅，係啦。咁即係當然其中一個好關鍵嘅原因就係、是、當大家要去讀升學要讀大學嘅時候，而大學其實普遍只係提供緊大概20%嘅床位俾到佢啲學生，就變咗有80%。嘅學生係唔係都要揾地方去租去住啊？咁變咗就會形成咗一個非常之強嘅一個租任市場出嚟，都係一個剛需嘅，一個剛需嘅租任市場係啦。咁變咗即係我哋一路睇過去，譬如20年嘅表現咧，即係就算最極端，譬如去到2008年海嘯，可能講緊美國跌市跌50-70%嘅時候，其實學生宿舍都冇乜點跌嘅個價，包括個租金亦都冇乜斷。即係我諗歸根究底，我哋自己去研究就係、是、其中一個關鍵原因就係、是、即係家長其實。即係唔係去到最極端嘅情況，其實都唔會去特別 cut
學生嘅一啲資源啦，特別佢哋要讀書就要住，咁你又冇理由唔俾佢哋住噶嘛，咁你都要交租，咁變咗即係呢樣嘢就會有好大嘅一個支持咯。咁第二，我哋見到一個因素咧，都幾得意嘅，其實最近我哋都有呢個感覺嘅，就係通常當經濟唔好咧，調翻轉就係好多時候學生畢業咧揾唔到工嘛，就失業咯。咁通常處理失業嘅其中一個選擇咧，就係繼續讀書啦，係啦。咁又或者有啲人真係即係咁唔好彩，即係要失業嘅時候，可能佢哋又諗，未揾到工我做咩咧？咁不如又讀下書。咁所以喺嗰段時間咧，我哋就發現原來啲租客嘅量咧又會上翻嚟喎。咁於是乎又對我哋去作為一個即係出租型嘅一個投資者咧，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幫助啦。變咗又多咗人想租一啲咁樣嘅學生宿舍嘅物業啊。咁所以即係綜合考慮咧，我哋就會覺得即係呢段時間點解香港我哋就好似頭先先生講啊，我哋點解呢段時間都會夠膽入市咧？即係其實我哋就係因為見到嚟緊嗰個租對於要租學生公寓嗰個需求只會一路增長咯嚇。咁隨住頭先你提到啦，因為政府真係放寬咗嗰個大學收海外生嗰個限額啦。其實就算冇呢個政策之前，我哋一路睇香港嘅數字都係講緊係咪差唔多三成幾噶嘛？過去講緊四年收海外嘅大學生，其實都增加咗差唔多三成。咁三成係海外學生，非本地學生嘅數量，其實過去五年都增加三成。所以其實有冇呢個新嘅政策，本來已經見到一個好強勁嘅一個基礎去支持我哋做呢個投資咯。咁所以，但係始終到最後個本質，佢都係一個物業啊嘛。咁所以如果當其時所有類型嘅物業價錢都好高嘅時候，咁相對嘅潛在風險都會高啦。咁變咗即係點解我哋都等到呢一刻先至去入市咧？因為真係見到個市場有一個相對有意思啲嘅調整啊，個百分比上面嚇，咁都差不多即係商業嘅地產就更加多啲啦，可能就多過兩三成啦。咁住宅可能都講兩三成啦。咁變咗我哋就有一個比較即係安心嘅一個水平去入市嚇。咁呢個就係我哋自己嘅睇法。冇錯。咁今日都非常之多謝三位嘅分享啦，令到我哋對於可能近期嘅一啲投資有一啲新嘅趨勢啊，同埋有啲未來嘅部署咧，都有更加多嘅認識啦。咁我哋咧今集嘅時間差唔多，下次嘅樓市思見再見。